Hello strangers, visit me, nice to meet you。話說我頭先錄咗一條如何同屋企人相處嘅片啦，咁錄下嘅時候就覺得今日狀態幾好，我又唔想嘥咗個妝喎，所以就決定錄多一條片。但係我冇稿喺身，我淨係有啲 point form 喺度嘅啫，所以接下落嚟嘅所有嘢都係冇稿，完全爆肚。我唔知會發生啲咩事，但我都有啲期待。咁今日我哋玩嘅就係7個令你人緣變好嘅說話技巧。IG 有更加多呢類型嘅分享，特別係我自己好喜歡嘅阿米的暗黑 social skills 系列，真係一定要去睇。說話避免用唔係開頭。唔知大家有冇經歷過，你講一樣嘢或者分享一樣嘢嘅時候，明明講嘅嘢係唔涉及Yes or no， 即係唔係要對方回應係定唔係，但對方一嚟就會唔係，然後講自己嘅嘢，嗰種感覺真係非常之差，就好似無啦啦俾人捅咗一刀嘅感覺，同埋會覺得對方根本就冇聽自己講嘢咯。舉個例就係啲蘋果幾好味喎，唔係而家啲肚當造啊！我呢一個例子已經算係比較拉楞到，即係你可以勉強解釋話，佢因着你話蘋果好食呢一件事去分享，有啲嘢比蘋果更加好食。但係我真係聽過一啲好荒謬嘅對話，係兩邊人就係自己講自己嘢，然後兩個 topic 係完全冇 overlap 嘅位。我頭先去咗 Bakehouse 上，但係勁多人，我差啲買唔到蛋撻啊，所以最後買到咋。咁你睇下正義回廊未啊？個個都話好睇嘅，我都覺得 OK。唔係啲蛋撻咧，佢3點3先有啦，但係你嗰陣去排咧，其實係排唔到啊，你要早啲去咯。跟住我真係勁驚險啊頭先，唔係我覺得嗰個肥仔一定有份咯，佢喺度扮弱智啊嘛，個個都睇得出咯。我真係唔係嗰啲裁判員，點解會咁樣去 judge 呢件事咯？唔係好彩最後買到咋，我仲買咗個牛角包啦，諗住今日叮熱嚟食。不過聽人講咧，Bakehouse蛋撻好似係雪凍咗先好食㗎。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佢哋睇唔出咯。不如shut up！請好好回應大家講緊嘅嘢，其實雙方講緊嘅嘢咧，對方都係唔需要去否定噶。呢個對話好似好荒謬，但我真係目睹過差唔多嘅事情喺我面前發生。我亦都可以理解唔係呢兩個字，可能係某啲人嘅口頭禪，佢哋未必係想 reject 對方嘅說話或者否定佢哋嘅意思，而只係開頭嘅時候就會講呢兩個字咯。但無可否認嘅係，呢兩個字係會造成某啲人嘅不滿噶。咁既然可以避免，咁就避免啦。除非對方真係問緊你意見，或者佢所講嘅嘢係有一啲位會需要你作出一個是非判斷嘅，咁先用呢個字啦。將唔想、唔好、唔要變成嘟嘟嘟會好啲，或者我比較想嘟嘟嘟。坦白講，如果我哋問人嘢嘅時候，跟住對方一嘢得埋嚟，唔想、唔要、唔好，咁都會有啲唔好受嘅。但係我諗，我哋好多時候，連我哋自己都會作出咗呢一個回應，咁就可以試下去改變一下個說法咯。我再俾啲例子大家 feel 下。B， 不如今日食韓國嘢咯？唔好啦，啲嘢就係啲午餐肉啊、腸仔啊、芝士溝埋一齊，加啲年糕就賣100幾蚊，食其他嘢啦。唉。我明白你嘅論點嘅，但係呢個時候女朋友仔就可能會有啲咁樣咯，因為你好直接咁拒絕佢嘅建議啦，同埋唔好其實係 imply 咗佢提嘅提議唔好，咁對某啲人嚟講咧，佢會覺得你踩緊佢或者 question 緊佢嘅品味，同埋你又講到哇啲午餐肉啊、芝士點點點咧，就更加可能會令女朋友仔覺得你而家真係話我中意食垃圾啦。咁就大鑊啦！咁我相信大家都唔想同身邊嘅人起衝突嘅，咁呢啲時候咪用第二個方式去表達你唔想食韓國嘢嘅呢個目的咯。你可以話我喉嚨有啲唔舒服啊，唔想食辣嘢啊，不如我哋去食日本嘢啊！我見你之前提過想食邊度喎，不如我哋今晚去啊，我 book 位啦。又可以氹一氹對方話，我今晚想同你浪漫下，不如去食西餐啦，或者食 pasta 啊嗰啲嘢咁。甚至可以加多句，如果你真係想食韓國嘢嘅話，不如我哋而家同你去買啲 kimchi 啊嗰啲酸蘿蔔啊，翻屋企我哋今晚食宵夜。咁你唔一定要食噶嘛，但係女朋友仔又可以食到，咁咪可以兩邊都開心咯。
死啦！我而家好似又翻去如何交流相處，但係我哋翻嚟呢一個說話技巧上面先。當面對屋企人嘅食埋啲車厘子啦，放咗好耐啦，就盡量避免直接大叫唔要。如果你食係 OK 嘅話，唔係話知道。但如果你當下真係唔想食車厘子嘅話，就可以去解釋點解咯。譬如我依家做緊嘢啊，不如一陣間先啦，我一陣間會食噶。又或者我想食蕉多啲喎。呢個情況係特別啲嘅，因為都有關同長輩交流嘅方法啦。咁就係當佢 propose 一樣嘢，而你滿足唔到佢嘅話呢，你就 offer 一個都相似嘅方案俾佢咯。個意思係你未必真係要即刻就食車厘子或者即刻食蕉點樣，而係唔好即刻就一嘢得埋去，一嘢拒絕對方咯。因為咁樣對方聽到唔要嘅時候，其實係會好嬲噶。特別係長輩或者我之前提過嘅高衝突人格，因為你嘅唔要就真係拒絕佢嘅善意，又係會翻去，佢會覺得你乜嘢都唔順佢意，特登去柴佢台嘅嗰一個思考回路咯。所以喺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可以避免呢個衝突，by講原因同講自己依家比較想點樣，或者乜嘢會比較好啲咁樣。最後一個例子就係當被問到呢件衫好唔好睇啊？就都係唔好一嚟就唔好。人哋聽到你話自己揀嘅衫唔好睇，固然難受同唔開心啦。另外就係當對方聽到你話唔好睇而沒有其他額外資訊嘅時候，其實佢都會唔知點回應同會好難堪咯。我係咪應該掉咗呢件衫以後唔着啊？又或者如果佢係想買呢一件衫嘅時候，就會好落寞咁默默地除低，然後就係好唔開心咯。我並不是叫你對方着啲乜你都要讚佢啊，無論係幾難睇都要幾好睇啊咁樣，而係如果嗰件衫真係唔適合對方嘅話，咁你就提出呢一件事咯。就係我覺得還好，可能因為隻色，因為你平時都係着暖色系嘅多咧，你突然間着灰灰黑黑啊咁，好似唔係好 match 你嗰種比較 vibrant 啲、陽光啲嘅氣質咯。我覺得都係着翻啲黃色啊、橙色啊、紅色啊嗰啲會比較適合你，會靚好多。咁佢就有位可以回應啦，同埋你喺話語間都俾佢知道，哇，原來你有留意到佢着紅色、黃色嘅時候係比較個人靚啲嘅喎。呢一樣嘢就可以中和咗佢依家件衫唔適合佢嘅嗰一份落寞嘅感覺。唔講咁多啦，我哋而家第二招咋。第三，都用我哋。當你用到我哋呢一個字嘅時候，其實係 treat 你哋兩個人 as 一個單位，咁就會令對方有一種佢諗嘢係會諗到我，同埋就係會有一種大家會親密咗嘅感覺。舉個啲 cam 嘅例子就係，譬如我哋中學嘅時候，咪有好多社際比賽嘅。如果個社長喺一場賽事之前突然間同你講，我會同你一齊努力，我同你一定會攞獎，我同你乜乜乜乜咁，係不及一句。我哋一定掂，我哋一定做到，我哋一定會攞獎嚟得強嘅。因為我哋本身就係有一種大家黐埋一齊嘅歸屬感，所以無論係追求緊對方定純粹唔關愛情事，只係想同對方有一個好啲嘅關係嘅時候，不妨避免講我同你去或者我陪你去，而係我哋一齊去，不如我哋一齊去，係好大分別㗎。呢個真係。我同你係咁樣，但我哋係咁樣。四，將你冇變成我未，又或者將你想講嘅嘢入邊嘅你同我全部省略。咁大家聽到你冇嘟嘟嘟就好 feel 到呢個係一個指控啦。我哋就可以逆地而處，譬如如果有人無啦啦同我哋講你冇嘟嘟嘟，其實心入邊係好自然有嗰種嘢嘅感覺噶嘛，係會想反駁咯，甚至其中一句常用嘅反駁句子就係你都冇講，咁成件事就變到好唔良好啦，成個交流。但我哋可以避免呢個情況發生。例如，如果你喺一個活動之後未收到相，或者對方明明要 send 一啲工作上嘅嘢俾你，但係你未收到嘅話，就唔需要一夜就話對方，喂，你仲未收？喂，你冇 send 到啲嘢俾我喎。而係轉一轉個角度話，我好似未收到，甚至仲可以加句，我好似 miss 咗，係咪你之前已經 send 過啦？
咁如果知道自己未 send 嘅話，咁呢啲時候佢就會 send 俾你咯。對方亦唔會因此生氣，因為你指控佢而產生嘅情緒。咁件事就變到好 good 啦，即係你嘅目的都係想收到相或者收到文件。咁依家對方就 send 到俾你，咁件事就解決咗。而 without 嗰啲情緒上嘅指責啊、指控啊、傾傾坑坑啊咁。另外一個例子就係將做咩你冇晾衫㗎變成啲衫晾咗未啊？呢招就用到我之前提過嘅無知之治。即使你明知啲衫係冇晾嘅，但係你都唔好一副你就係冇晾嘅心態去指控對方，因為你咁樣指責，即使可能會令對方完成翻呢個任務，但係當中嘅來往其實係好負面㗎咯。而呢個負面來往只會令到雙方嘅隔閡越嚟越大，所以不妨將做咩你冇晾衫呢個質問變成一個唔確定嘅問句，藉此令佢諗翻起，哇係唔記得晾衫，自己即刻去晾先。咁啊，即係好多嘢未必需要咁倔去處理噶嘛，柔軟啲、柔和啲，有時候都唔係有時候噶啦，係一定會令成個關係或者結果更能夠貼近你理想中嘅樣子咯。將貶義詞變成唔太加個褒義詞，啲嘢好難食就變成啲嘢唔太好食，件衫睇落好 cheap 就變成件衫啲質料好似唔係咁好。錯晒啊！呢度就變成呢度唔係咁啱喎。呢個意識我哋好多人都會有，咁但係我呢度誠心建議就係，無論評論啲乜嘢嘅時候，都用到呢一條 formula。用翻啲嘢好難食嗰個例子就係，可能人哋煮完飯俾我哋食，我哋當然就唔會直接話好難食啊咁啦。咁但係當依家係不涉及對方，而係我哋評論緊第三新，譬如就去咗一間新餐廳，跟住即係試咗一個勁伏嘅漢堡包之類，就唔好直接話間餐廳勁難食咯。咩嚟㗎？好難食啊！執咗佢啊！今日咁樣咧，其實都可以反映到你個人嘅品德咯。即使你覺得個漢堡包真係好難食，你都可以唔喺餐廳度提到呢一樣嘢，或者靜雞雞咁講，個包真係麻麻地，k 咁樣，即係用幽默去化解成個尷尬，就係將呢一樣嘢變成一個共同嘅新經歷。總之就係個 focus 並不是在批判呢一件事咯，而呢一樣嘢就會令你人緣變好啦。所以人緣變好呢一件事，並不是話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可以點樣改變，而係你對日常生活嘅各種事、對其他人、對其他事情、對其他價值嘅評論，都會唔會留有餘地，或者會顧及他人嘅感受呢？呢件事都好緊要㗎。咁我哋翻去直接交流先啦。6. 避免命令，多用問句。與其話喂，你又整濕晒塊地，成日都攞啲嘢俾我做，拖翻佢啦，不如話塊地濕咗有啲線啊，我驚你行過會跣親，可唔可以幫我手拖一拖佢啊？呢個情況就冇咗指控，冇咗命令，即係客觀咁形容而家嘅情況同埋嗰個情況所帶嚟嘅隱憂，繼而邀請對方負責翻，或者唔係負責嘅就係幫忙清除呢一個隱憂咯，即使呢個隱憂係由佢造成嘅。咁呢個做法除咗可以避免到對方會因為你嘅命令而不悅之外呢，亦都你係同時間透過講出對方可能會遇到嘅一啲問題，而令到對方有一個覺知，係覺得要解決到呢一件事嘅，咁就會同時間令對方會覺得你呢一個人係有 care 佢咯，而唔係真係純粹為咗啖氣而叫佢做呢樣做嗰樣，就係唔滿意佢，成日鬧佢，佢做乜都係你一定要踩咁樣咯。另外呢一招可以引申嘅 concept 就係，好多時候一啲命令都係帶有自己嘅 presumption 咯，which is 係對方可能冇咁嘅諗法或者未做過一件事。例如小明炒緊蛋嘅時候，Auntie 默默地行佢嘅背後，跟住講咗句唔好落咁多鹽啊，但其實小明可能未落鹽噶。我哋代入翻小明嘅角色，都會覺得乜嘢啊？我未落鹽，唔得啦，我識做啦。咁喺呢啲情況咧，就好容易會不悅啦。咁要點處理咧？就係第7招啦，將唔好嘟嘟嘟變成最好避免嘟嘟嘟。
咁呢招都係多數用喺 offer 一啲建議嘅時候嘅，就唔好好似第一個招式嘅時候食韓國嘢嗰個 case，你要同女朋友仔講，最好避免食韓國嘢啦，咁就會好鉗，即係唔啱 context 咯。所以呢一招係俾譬如公事上啊，又或者其實都唔一定嘅，可以咩都 apply 嘅。咁大家聽完我講啲例子咧就明噶啦。例如你就係開會唔想有其他人打擾你嘅話，就與其同身邊嘅人講3點至5點唔好打俾我，不如話3點至5點我有會要開，最好嗰段時間避免打過嚟啦。不過我可以繼續 WhatsApp 嘅，我得閒都會睇下嘅。但如果打電話嘅話，就要5點3之後先方便咯。咁成件事就會易辦好多啦。咁一個日常啲嘅例子就係，好多時候我哋見到身邊人食一啲唔健康嘅嘢啊，都會有啲心塞啊，會好想佢唔好食呢一啲嘢啦。譬如如果我哋屋企人成日都好中意食甜嘢嘅，與其話喂，你唔好食咁多嘢啦，會糖尿噶，咁去兇佢命令佢去大佢嘅時候，一嚟佢會因為你嘅態度而行另外一個方向啦，即係食更多啦，做乜嘢啫？你咁管我啫，我中意食咩就食咩咯。二嚟就係你將自己嘅嗰一份擔心用咗一啲好粗糙、好大刺嘅嘢去冚住佢，咁對方淨係會感受到你嘅刺咯，而唔係你 deep down 嘅嗰一種關心咯。唔係個個人都有能力可以抽離，跟住觀察到其實你嘅出發點係想對方好。而呢啲時候就係衝突嘅來源，就因為我哋不理解對方嘅起心動念咯。咁所以喺呢啲時候，如果你係好擔心嘅話，就不妨表達呢一個擔心，用同樣嘅情況同資訊，你可以話：最近我見你食多咗甜嘢，但係糖分對身體唔好啊，盡量少食啲會好啲噶。咁呢度就有幾個操作嘅。第一，佢淡化咗你食咁多甜嘢呢一樣指控。即係就好似佢一直都食好多，以往一直都係咁噶啦。咁呢一樣嘢其實係有少少會令對方覺得你以偏概全。而當你講嘅時候係表達話你留意到最近呢件事出現，咁佢就會覺得你又發現到呢一件事咯。即使佢係一直都係咁噶啦，咁但係用呢個方式去表達嘅話，就唔係去 judge 緊一種佢一直以嚟嘅生活模式咯。而係 judge 緊近排出現嘅現象，咁嗰種力度就會唔同啦。而第二個操作就係將糖尿呢樣嘢淡化成對身體未必咁好，又或者唔太健康，咁就係又係第5招嘅招式咯。因為有啲時候咧，長輩又或者其他人咧，佢係唔係好受到呢一種咁直截了當嘅恐嚇噶，佢哋一聽到你話會糖尿噶，可能第一時間個反射回應就係糖咩料啫，冇嘢啊，咩有咁多人糖尿啊，唔會食呢啲啊，食啲少少，哎呀，我落少少糖啫嘛，點會糖尿啊？妖，真係會咁嘅。甚至有啲人會覺得你用啲咩學識去帶緊佢啊，跟住佢就係會好唔中意或者好唔喜歡呢一種被恐嚇嘅感覺咯。所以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淡化佢，變成對身體冇咁好。如果你嘅目的係想對方少食甜嘢嘅話，我呢度都有招更加進階嘅，就係 offer 一啲建議嘅時候，係站喺對方嘅角度，用佢所信服、在意同信賴嘅嘢去說服佢咯。如果對方好在意皮膚嘅話，你就可以講下糖分對皮膚有啲咩影響。我記得好似係咩糖化等等，但就唔好用一個自己係專家嘅口吻去教對方咯。咁有招更加好嘅就係啲長輩咧，好多時候係唔相信我哋講嘅嘢，但會相信某啲權威啊、專家啊。譬如如果對方好重視自己嘅工作效率啊、精神啊等等嘅話，你就同佢講，個醫生就話過，如果你食太多糖嘅話，就可能會造成一個叫 sugar rush 嘅現象，嘅意思係就會變到好暈啊、好眼瞓啊。咁我見你提過，你都想自己可以精神啲，跟住可以近排有啲嘢要除咗出嚟要做到，咁最好就避免食咁多糖咯。咁咯，結論係好多時候我哋想表達一啲嘢嘅時候，未必需要用最倔嗰個表達方式去講，因為通常
最強硬嘅方式，先至最達唔到我哋想達到嘅目的。咁呢個就從目的論嘅角度去講啦。但如果我哋用日常生活中嘅人際啊、關係啊、和諧啊呢個角度去講呢，以上嘅做法係的確可以避免到一啲因為字句上嘅誤判，令到大家都對彼此不快之後形成衝突，乃至令到關係不斷惡化嘅機會咯。我自己就唔會覺得呢一種斟酌字眼啊，或者好咬文嚼字係一樣唔真誠嘅表現，又或者好虛假、好小心翼翼，而係當我想表達嘅意思其實一樣，而我嘅目的都係咁樣嘅時候，點解我唔用一個方式係對方會接收得舒服啲，同可以令到成件事更加有效地做到嘅呢？只係改咗一兩隻字，但就令到成件事好咯。交流順暢，關係融洽，目的達到，咁其實我揾唔到有啲咩原因唔去做呢一件事咯。OK， 唔講咁多啦，我覺得今次嘅即興短打係大成功嘅，耶！就係咁啦，See you。